各位小朋友早晨啊！今日又同曾老師上堂嘅時間啦。今日咧，曾老師同啲動物喺度玩緊捉迷藏喎。啲動物咧而家就匿埋咗啦。曾老師你好想揾到佢哋啊！咁多位小朋友可唔可以幫曾老師揾啲小動物出嚟啊？聽到小朋友嘅答案啦，咁不如我哋就一齊揾啲動物出嚟咯喎。但係呢個動物咧，要喺曾老師咧眯埋眼睛嘅時候咧，佢先出現嘅噃。所以呢個時候等我眯埋眼睛先，咁呢個動物就會出現㗎啦。咁所以想請小朋友陣間等個動物出嚟嘅時候，請你耐心咁幫我觀察一下，究竟佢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呢？咁咧請你咧就幫我記住佢，跟住等曾老師擘大隻眼睛嘅時候咧，再同曾老師講咯喎。我相信大家都準備好㗎啦。咁咧而家就等曾老師眯埋隻眼睛先。哦，小朋友有冇揾到嗰隻動物啊？哦，原來嗰個動物咧好似曾老師咁樣着間條衫嘅喎，都係黑白色嘅係咪啊？仲有啲乜嘢咧？淨係得呢個特徵，曾老師好似估唔太出嚟喎。咁你而家等曾老師再次眯埋隻眼睛，等小朋友再望多一次先。咁今次就睇得再仔細啲。咁睇完之後咧，曾老師咧先至知道嗰個咩動物嚟嘅噃。小朋友準備好未？好啦，你等曾老師眯埋眼睛先。點啊，小朋友今次揾到個答案未啊？哦，原來呢個動物除咗有黑白嘅間條之外，仲有條尾巴嘅，同埋有4隻腳。咁曾老師就知道個答案係啲乜嘢啦。答案應該就係斑馬啦，係咪啊？斑馬有黑白色嘅花紋，仲有長長嘅尾巴，呢個就係斑馬。請小朋友跟住曾老師讀一次咯噃，呢個係斑馬。斑馬咧係有黑白色嘅花紋啦，仲有長長嘅尾巴嘅喎，就係好欣賞咁多位小朋友細心嘅觀察力，幫到曾老師啊！我哋咁快就揾到第一隻小動物出嚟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快啲揾埋第二隻小動物出嚟先。好啦，我都見到小朋友已經準備好啦，咁就等曾老師眯埋隻眼睛先。點啊，小朋友，今次見到呢隻動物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呢？等我聽下先。我聽到有小朋友講，佢都有條尾巴，都有4隻腳嘅喎。咁今次會係啲乜嘢呢？不如我哋睇多一次咯，好唔好啊？等曾老師眯埋隻眼睛先。今次啲小朋友係咪睇到呢係咩動物嚟㗎？原來呢個動物仲有長長嘅頸嘅。咁曾老師就知道呢個係咩動物嚟㗎啦。咁答案就係呢個，係咪啊？原來咧呢個動物咧就叫做長頸鹿。請小朋友讀一次先。冇錯啦，長頸鹿咧係會有長長嘅頸啦，同斑馬一樣都有4隻腳同埋一條尾巴嘅。好多謝小朋友嘅幫忙啦，令到曾老師可以咁快速咁樣揾到晒同曾老師玩捉迷藏嘅動物啊！咁今日咧我哋揾到咗兩種動物，分別係斑馬同埋長頸鹿。佢哋咧係兩種動物啦，雖然都係有4隻腳，但係咧佢哋有唔同嘅特徵嘅喎。仲記唔記得斑馬有啲咩特徵㗎？冇錯啦，斑馬啦係有黑白色嘅花紋啦，同埋條長長嘅尾巴嘅。咁長頸鹿咧？係啦，長頸鹿嘅特徵就係佢有條長長嘅頸。令到小朋友咧可以講出到斑馬同埋長頸鹿嘅特徵，就知道你哋已經可以透過觀察唔同動物嘅特徵，分辨到佢係咩動物咯喎。好欣賞咁多位小朋友有咁仔細嘅觀察力啊！咁我哋就下一次再見啦。咁多位小朋友，拜拜。